家好啊，歡迎嚟到 Angel Mong 嘅頻道啊！呢度會同大家分享小手工、旅遊資訊同埋生活日常㗎。希望你哋鍾意啦，未訂閱嘅快啲訂閱啦，需要你哋嘅支持啊！大家好，我係 Anna。今集咧想同大家分享呢個小熊貓嘅製作方法啊！咁咧呢個小熊貓咧，我幫佢改咗個名啊，叫做體操熊啊。因為咧佢呢個動作咧，好似做一個大字馬咁樣嘅。小熊貓咧係可以左右搖擺㗎，同埋咧佢可以做到一個咧好似趴地熊咁樣嘅玩法㗎。似唔似一個咧？好似咧我哋咧做坐喺度向前屈身嘅時候咧，做一個大字馬，跟住佢手咧掂到地下咁樣㗎。咁亦都可以睇法咧，就成個好似趴喺度個 pat pat 仔凸起咗咁樣亦都。所以咧，我叫佢做呢個體操小熊貓啊！希望大家鍾意啦。隻趴喺地下嘅體操熊啦。呢張白紙咧係圖畫紙嚟嘅，平時畫畫嘅圖畫。咁另外咧就有個白膠漿、剪紙嘅鉸剪。另外我呢個係原子筆，黑色嘅原子筆。大家亦都可以用黑色嘅木顏色筆都得嘅。另外有支圓筆，同埋有個 marker 筆，黑色嘅都係。另外咧有一對眼睛。同埋咧，就係呢個我係做鼻嘅陣間個皮嚟嘅。咁因為我之前畫開皮咧，有啲皮碎咁樣樣。咁如果大家冇可以攞啲黑色嘅布碎啊，甚至乎攞翻張黑色嘅卡紙或者用張圖畫紙油黑佢咁樣都可以代替嘅。咁另外有個眼仔，就預備咗呢個圖畫紙啦。咁圖畫紙咧就或者係硬卡紙都可以。咁因為我呢個咧就如果太薄嘅紙咧，佢會企唔穩啦。咁我呢個係用圖畫紙，一般嘅畫畫嘅圖畫紙做出嚟。張卡紙上邊咧，我哋咧喺個頂部咧就畫一個圓圈出嚟。咁我呢個公仔做出嚟咧就係9 cm 個直徑嘅。咁大家可以大啲細啲自己去安排咁樣咯。咁就太細咧就可能難做啲嘅。咁可能呢個 size 啊或者再大啲都可以。咁就大家用圓規畫出嚟啦，或者係一啲輔助品啦。咁好似呢個咁樣樣。圓圈嘅底咁樣樣，咁我咪印落去。跟住之後咧，再將後邊呢度咧突出嚟為止，又再接多層。呢兩層咧，呢兩張紙個長度咧係一樣嘅。咁我哋咧係咁樣3個咧搭住一齊剪嘅，咁樣剪咗出嚟。咁我剪嘅時候咧，呢一度咧同下邊咧唔好分開，我哋留翻少少係黐住嘅，個底呢度係黐住少少嘅。咁我哋會咁樣剪。由呢度開始剪到嚟呢一邊呢一度，咁呢度下邊咪會黐住咯。咁萬一你話我剪嘅時候剪到甩開咗，咁冇問題嘅。只不過黐住就容易啲去即係做呢樣嘢啫。你甩咗出嚟都冇問題嘅。咁就做完晒個面嘅時候先黐翻落嗰個嘅啦，打翻開就係咁樣樣啦。咁呢個就係熊貓個面啦。後邊就係熊貓嗰個 pat pat 同埋佢嗰個身體。入邊咧畫翻熊貓個樣落先。咁我哋主要畫啲咩嘢咧？主要咧係畫啲毛毛，佢個好似個鼻咁樣樣啦，個嘴咁樣啦。跟住咧就下邊要畫個嘴，個鼻呢度咧就留空佢，唔使畫嘅。我哋主要畫咗個大概嗰個圓圈位置，可以用鉛筆起完稿之後咧，先再用原子筆畫翻深佢。咁下邊呢個一樣係個哚哚仔，呢兩面向外定出嚟，跟住下邊一個好似個嘴巴咁樣樣嘅。咁我哋畫咗落嚟呢度先。我哋係可以用鉛筆起完稿之後，再用鉛筆起稿啦。跟住咧就再用原子筆去畫深佢咁樣樣。好啦，畫完之後咧就係呢個效果啦。大家畫好未咧？咁啊唔使心急嘅，慢慢畫，畫到啱為止。咁我畫嘅時候你小心啲，唔好畫歪咗啦咁樣。你萬一真係畫歪咗咁點啊？唔緊要嘅，咁你咪將要剪開佢咯。到時咪定翻啱個位置先再黐落去咯。咁樣好啦，咁我畫完之後咧就將佢擺埋一邊先。咁我哋跟住之後咧就要做埋佢個身體其他部分嘅紙樣出嚟啦。好，咁我哋已經畫咗個紙樣出嚟啦。咁咧就畫咗個腳仔啦、手啦、眼睛啦、耳仔啦同埋鼻哥。咁個眼咧就好似一粒豆咁樣，就好似一粒豆咁啊隻眼。咁咧上邊又窄少少，下邊肥翻少少，咁樣畫出嚟。係啦，咁呢度有少少凹落去，似熊貓眼嘅。咁耳朵嘅話咧就可以畫大個少少，因為我哋應該要黐呢一部分嘅，咁變咗突出嚟嘅位置都唔會太多。
鼻仔咧其實好似一個飯團嗰啲咁樣樣，或者有三角形，跟住將佢整側邊起角嘅位置變成圓圈咁樣。另外手啦，呢個手就係咁樣樣嘅，咁啊揈出嚟好似一個拳頭仔咁樣樣咯，呢度肥少少。跟住腳又係啦，呢度肥大少少，好似一對杯咁啊，知唔知一對靴咁樣啊？係咪啊？咁又喺個手嘅腳仔咁樣一個圓圈地咁樣收翻過嚟。好啦，我哋整好晒之後咧，我哋就將佢油顏色咯喎。如果你要油你係唔係用卡紙黑色卡紙做嘅話，咁就油顏色啦。如果你係用黑色卡紙一做嘅話咧，咁就直接指出嚟得㗎啦。咁記住腳咧就要兩隻，手就要兩隻。眼咧都係兩隻，耳朵都係兩隻，只係鼻哥咧就係一隻。另外咧，我哋咧就咧用白色嗰張紙咧，嗰張圖畫紙咧就剪一塊咁上下闊度，大概係7mm 咁上下闊嘅。咁如果你嗰個熊貓你係整大 size 啲嘅話咧，你就因應翻個 size 去放翻大呢個，整翻闊少少咯。咁我哋一陣間咧，我係做熊貓嗰個尾巴嘅，一陣間會再教大家點樣做。好啦，大家係咪已經預備好晒所有紙樣咧？嗱，熊貓個面啦，連埋身體嘅，同埋畫好咗個樣啦，已經畫好咗個鼻哥啊，即係鼻哥上面嘅毛毛啦，同埋嘴巴啦，就將嗰個底咧黐咗個腳上去先嘅，即係等於我哋頭先畫完嗰個面啦，有你嗰個鼻啊嘴喺度嗰個位置，咁我哋咧就將佢反轉，咁就變咗呢個位置啦，變咗你兩邊空爆位置啦。咁我腳仔咧就黐喺呢後邊，好似呢個咁樣，將佢黐喺度，即係等於咁樣黐落嚟啦，係啦。咁我哋黐隻腳仔嘅時候咧，我哋個位置咧就要咧黐打橫啲，好似做緊一字馬咁樣打橫少少。因為如果你譬如太低嘅話咧，到時佢搖擺嘅時候咧，太低嘅話咧，佢搖擺嗰個幅度咧好少啊，咁可以高少少咧，咁就佢又可以多啲俾佢搖擺咁樣。咁就做嘅時候咧，睇翻兩邊平衡翻，唔好咧一邊高一邊低喎，咁樣係啦，黐咗喺度啦。咁我哋而家黐好佢，大家係咪都已經黐好咗個腳仔咧？係咪啊？好似兩邊咁樣黐好咗啦。咁黐好咗之後咧，我哋咧就黐手咯喎。我哋將佢摺翻埋先，摺咗之後咁樣樣，我哋面係正向住自己嘅，跟住就將佢反落嚟。我哋就黐手啦，好似我咁樣黐一隻手，黐兩隻手喺度。咁隻手咧大概高度咧就係喺隻腳上少少，佢腳上少少。咁跟住咧，呢個前臂咧就低少少隻腳嘅，做完之後咁嘅效果啦。但係如果做出嚟爭少少嘅冇乜所謂嘅，都係只一個冇乜即係唔係分別太大嘅。咁我而家就黐埋呢一隻上去啦。咁你記住隻手係向下咁樣樣嘅喎，千祈唔好向上喎，要向下嘅。好啦，黐完個效果就係咁樣啦。一反開就係咁樣，隻腳隻手咁樣見到啦。下翻落嚟，反開個面，隻手就係咁樣噶啦。咁我哋咧做埋咧之後就會咁樣樣個效果。呢度就係佢嘅後邊個 pat pat 嗰度啦。呢度就係個面咁樣啦。咁我嘅手咧就包咗喺個面同埋個身體之間嘅。隻腳咧就喺裏邊咁樣內側嘅，係啦。做完手腳之後咧，我哋而家就黐佢嘅耳仔啦。個耳仔咧就大概係呢個咁上下位置。我哋已經將耳仔咧黐咗喺佢個頭嘅後邊啦。咁一反翻過嚟咧就係前邊啦，係咪？反翻過嚟前邊啦。咁我哋咧而家咧將佢哋咧兩個地方咧黐埋一齊先。咁我哋喺度搽一條膠水。呢度就搽少少就已經可以將佢黐埋㗎啦，係啦，冇歪咗喎，我哋係啦。咁隻眼個位置咧就唔好太埋啦，好似鬥雞眼咁啊變咗。咁我哋開翻少少，都唔好太開啦咁樣。咁啊高度自己因翻出嚟嘅，係啦。咁咧就記住係上邊咧就細啲，下邊咧就肥啲，嗰個唔好調轉咗，唔好咁樣將佢調轉咗喎。我哋而家試下黐咗個眼先啦。好啦，黐完晒個眼啦，咁我哋而家就黐個鼻咯喎。咁大家可以參考翻呢度，熊貓個鼻咧係個哚哚向下嘅，即係咁樣個哚哚向下，上面就係闊，下邊就係窄嘅。千祈唔好將佢調轉咗喎，咁樣就唔啱噶啦。係啦，咁我哋咁樣幫佢擺上去，
個哚哚咧就係放翻喺你嘴巴個哚哚個位置咁樣樣。咁我哋就咁樣黐實啦。黐完之後咧，我哋黐埋兩隻眼睛。個眼睛咧就係放喺隻眼嘅上方，唔好太高得高喎，太高又唔得噶喎。咁樣樣大概呢個位置，我哋而家試下黐啦。咁大家可以一路睇住呢度，可以睇住嚟黐嘅，望翻個參考翻。好啦，熊貓個樣就做咗出嚟啦，大家係咪都做咗出嚟咧？咁仲爭少少嘢喎，乜嘢咧？就係個尾巴，我哋黐翻個尾巴上去啊！望下，我哋體操熊有個尾巴㗎。咁而家就同大家講下個尾巴點做啦。我哋喺個紙條嘅後邊接少少入去，咁跟住我哋開始捲啦。如果接太多嘅話咧，咁你捲嘅時候就唔靚㗎。咁我哋咧捲少少，係啦，咁樣少少，跟住就開始捲咯喎。開始咁樣好似一個捲圓圈，好似捲蛋咁樣捲入去咯，一路咁樣捲。一路捲嘅時候咧，側邊咧我哋都要撳住喎，如果唔係咧，佢咧一路捲，你側邊可能會突到出嚟嘅喎。我哋咧側邊咧唔可以俾佢突出嚟，唔會話有啲紙突出嚟。我哋係全部一樣咁嘅闊度嘅，一路咁樣捲，捲到尾為止。捲到尾之後咧，我哋用啲膠水黐實佢，用白膠漿黐翻實佢就穩陣啲。白膠漿比較穩啲咯。好啦，捲完咯喎，捲完就咁樣樣啦。咁呢度咧，我哋咧搽啲白膠漿落去黐實佢啦，白膠漿落去黐實佢。好啦，咁啊黐實咗咯喎。咁我哋咧就將呢個有紙口嘅位置咧，就黐落去，對住呢個位置黐落去。咁好啦，咁啊黐翻落嚟呢度位置啦。喺熊貓對上，可能大概1.5 cm 咁上下呢個位置黐落去。咁黐好咗啦。大家睇下同我做出嚟嗰個效果一唔一樣？可能你嗰個做得仲靚過我嗰個添啊！咁好啦，我哋而家試下咧，睇下可唔可以搖擺咯喎？你嗰個可唔可以搖擺㗎？1、2、3，搖擺呀！同埋一齊趴地啦！我哋趴地熊啊，一齊趴地啦！好嘢！咁咧，小朋友應該做咗出嚟啦，係咪咧？做大隻啲，做細隻啲，或者做兩隻大啲，一隻細啲。咁咧就爸爸媽媽同埋小朋友一齊一家，好開心啊！今日能夠同大家一齊做手工，多謝你哋收看啊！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